係，與此同時咧，炒麵都到咗，食埋啲粥先啊！炒麵配粥啊，早餐最好啊！最後一道點心都送埋嚟啦，就係蒸牛肉丸。不得不提嘅咧，有喼汁，我好耐都未試過飲茶有食嘅牛肉丸有配喼汁啊！嗱，如果你有得俾我揀咧，就係嗰3個位係最靚嘅，咁但係你一定要嚟得夠早咯。各位觀眾大家好，我而家所在位置就係長壽路地鐵站上邊，我而家行緊嘅寶華路。今日我哋嘅計劃係同老婆去永慶坊飲茶嘅，嗰間應該叫東湖酒家飲早茶。據說朝頭早10點鐘之前咧係好平嘅，咁一於今日就過去試試佢。另外不得不提咧就係如果對於香港觀眾嚟講咧，有個地方可能唔係好太清楚。啱先我哋坐地鐵嘅時候咧，係遇到最舊款嗰款地鐵啊，黃色嘅，我哋會叫小黃車或者小黃鴨，對我哋廣州人係好有情懷，因為一開通地鐵咧，佢就已經服役到而家㗎啦，一路用到依家嘅。嗰陣係1996年花重金從德國西門子公司購入。咁後尾當然有啲要改動啊，或者維護嗰啲就都係自己做嘅，但係一路到今日都仲用緊，好犀利啊！而且事實上後邊有好多車咧都係參照佢嚟生產嘅，唔係講廣州，係國內。而家係朝頭早差唔多8點半，咁今朝出門口嘅時候咧就落咗一場雨，不過咧夏天都係咁噶啦。廣州嘅天氣咧灑一陣雨，咁又停翻喎，而家仲出太陽添。咁喺面前呢個方向往右轉就係多寶路啦。嗱，其實我都講過好多次啊，不過咧，慎防有啲觀眾新睇我呢個頻道，咁都講下啦。喺地鐵站去永慶坊咧有2個辦法嘅。第一個咧就好似我哋而家咁樣，長壽路地鐵站1號線，記住。咁行大概都幾遠㗎，行大概15分鐘㗎都要。咁但係咧，勝在咧呢條路就好好行嘅，基本上你唔會蕩失路嘅。喺任何一個地鐵站口出嚟，好似我哋先頭咁，往住而家我哋行緊呢個寶華路一路行，咁前邊往右轉咁就到㗎啦。咁第二個方法咧就係黃沙地鐵站，黃沙咧係好大嘅站嚟嘅。領展廣場你要揀啱個出口，你問我係邊個出口，我而家我都唔記得。出嚟之後，好似我哋早幾日咁樣咧，嗰度應該係叫做北門。北門出嚟之後，往右轉經過和平路一路行，咁聽見都暈暈地啊！尤其西關嗰啲路，即係我都係行過咁多次先記得。所以大家如果想去永慶坊嘅話，除非你識路，其實係黃沙係近啲㗎。但係如果唔怕蕩失路咪咯。但係如果驚真係揾唔到嘅，最好嘅辦法就係由長壽路地鐵站出嚟啦。而且不得不提嘅咧，就係前邊呢個地方啊。對於香港觀眾可能或多或少都有聽過啦，就係前邊嗰度14號多寶路，我唔記得呢個定係應該係前邊嗰度嚟嘅，係啊，係一個社團創始嘅地方咯。而家都係變咗賣褲嘅，應該係呢個位置賣報紙檔衣嗰度，係啊。嚟到呢度，我哋面前就會見到第10甫路啦，往左轉就上下九步行街，往右轉就係我哋要去嘅永慶坊所在地。咁我哋咧就去飲早茶。咁如果你哋好似我咁翻到嚟想飲茶，而你哋又未去過嘅咧，其實喺我身後邊呢條路，即係啱先寶華路出嚟咧，唔好往右轉，往左轉。就
就去到可能係喺廣州名氣，我講下數一數二嘅陶陶居飲早茶啦。我覺得都係啦，真係除咗嗰啲好貴價嗰啲白天鵝啊、花園酒店之外咧，如果有得咁響嘅名氣咧，就只有佢係比較價錢適宜嘅。咁至於我啱先講嘅白天鵝同埋花園酒店嗰個價錢係好驚人嘅。哇！嚟啊，又係呢個古仔啦，講第幾次啊？係咪先？又係咁樣啊！上次都未拆到咁㗎，而家已經拆到咁啦又。之前經常同大家講，如果嚟到西關呢邊認唔到路點辦呢？又係認住呢棟樓，我已經唔知第幾次講啦嚇，因為大家要記住個印象，黃沙地鐵站就係呢度啦，即是西城都會或者領展廣場就係呢度啦。咁至於咁早嚟永慶坊，好似我都未試過。呢棟樓又整好咗咯喎，咁佢係翻新嘅嚇，佢唔係原先就係咁嘅，但係都起碼整到幾靚啦嚇。呢度寫住永慶坊，好似啲民國嗰啲舊屋咁嘅。不過係翻新㗎嚇。未試過咁早嚟，我都好少啊。可能一次半次疫情嗰陣啦，難講。咁啊，真係所有鋪頭未開，都好正常嘅。仲聽到狗吠添。經過不遠，終於我哋嚟到東湖酒樓，唔係叫東湖酒家。咁佢早茶係8點鐘開始，而家8點40分。早茶嗱呢度啊，11點之前埋單嚟座咧就有6.8折嘅，仲有呢個咩啊？仲可以送豆腐花一份添嘅喎嚇，收藏打卡幾好噶。咁啊交通啊極為方便啦，外邊就係車來車往嘅恩寧路啦。哇！我哋見到隔離台個阿姨嗰個炒麵幾誇張啊，咁大碟喎。係啊，呢個係咩包嚟嘅嗰度？山楂叉燒包。好啦，話咁快我哋又揾到位啦。呢度咧係點樣咧？如果你係遊客，係好中意，一定係要去嗰啲名店打卡，冇問題嘅。其實嗰度都真係唔係好貴嘅。咁啊就係陶陶居，啱先我哋都講過啦。但係如果係講到老街坊嘅話咧，就真係要翻到嚟呢度啦。咁啊，永慶坊而且坐得舒服，環境又夠企理嚇，價錢又唔貴。咁啊，而且咧好多老街坊啊，夠晒大碟嗰個炒麵。首先咧11點之前埋單6.8折，我哋而家9點都未夠，實可以完成到呢個優惠㗎啦。陳皮牛肉球特點，咁特點嘅價格咧就28蚊，6.8折啫，3大概20蚊左右啦，大概係呢個數啦嚇。咁啊，除此之外啊，排骨啊、蝦餃呢啲都有㗎啦，我就不一一細數啦。咁啊，都係特點頂點。呢個得意啊，風味藤椒餃未食過，不過藤椒唔係好啱我哋㗎嚇。咁啊，再嚟仲有山西棗黃糕啦、馬拉糕。嗱，呢度啲嘢食咧，價錢就真係好經濟適宜嘅。合桃包大點啫噃。咁啊，大點嘅價格咧係24蚊，咁啊打埋折啫，10零蚊啦，15、16蚊到啦嚇，大概係。不單如此，仲有呢個，不過當然價錢係貴啲啊，但係氹小朋友啊，開心到不得之了啊！影張靚相翻去，喂68蚊一個嚇，張靚相係。咁啊，我哋咧點咗呢個嘅叉燒包，咁啊特點，咁啊仲有鹹煎餅又有啦，中點嚟嘅咋，都係10蚊左右。咁啊仲有白糖糕咧，即係類似輪膠糕咁嘅東西啦。咁我哋咧就點咗呢個3絲炒麵大點嘅，即係10零蚊啦。咁啊點得個炒麵，整埋嗰個粥啦。係啊，嗱，如果講到要有人情味咧，就係呢啲茶樓啦。隔離阿姨就附近老街坊嚟嘅，推薦埋邊樣好食啊，邊樣抵食，咁啊最好啦嘛，係咪先？落單啊，唔好等啦。
嗱，我哋係攞單啊！呢個茶樓咧，其實想嚟好耐嘅啦。咁今日嚟咧，真係喜出望外啊！真係幾好。幾樣嘢，第一價錢平啊，第二佢有得打字，咁啊即其實即係價錢平啫。大多數都係本地嘅老街坊，我哋睇得出嘅，甚至連斟茶遞水姐姐都係講粵語嘅，坐得環境又夠舒服。你話有冇平過佢？大把啊！我手頭上都有幾間喺多寶路啊、寶華路啊嗰啲都有好多。不過咧，坐得絕對冇呢度咁舒服啊！呢個就真嘅，而且價錢平喎，係咪？咁點解會咁平咧？其實係咁嘅。呢個茶樓咧，去到傍晚啊，又或者星期六日咧，門口食飯咧係排滿人嘅，唔使旨意排得到嘅。咁啊朝頭早又邊有咁早起身啦，係咪先？咁靚環境冇理由嘥咗佢噶嘛，梗係做茶事噶啦。所以咧就應運而生，冷氣又夠。如果你話秋涼時分，就係早啲嚟可以霸到窗口位，又望到外邊嘅景況，真係幾好嘅。咁啊，甚至乎咧，如果你中意飲奶茶咧，呢度都有供應嘅。係啊，不過呢啲就唔係我哋飲茶。有啲後生仔。係後生仔係會中意嘅，咁即係你起碼有個選擇噶嘛，係嘛？咁咯，起碼氹到啲小朋友嚟啊嘛。嗱，起碼咧，我哋見到有鮮打呢啲果汁啊，係嘛？酸奶都好啊，影張相都靚啊。嗱，第一個送上嚟咧，山楂叉燒包，好蓬鬆噶喎，哇，幾蓬鬆係咪？哦，張單終於嚟咗啦！呢度上嘢又幾快啊，落單係慢啲，因為部長姐姐超級忙，但係上嘢咧又超級快嘅喎。試下先啦，你睇。好脆啊！哦，咁要點食啊？哇！係真係幾好啊！哇，鬆脆到啊！即係佢唔係食份量嘅呢度，係體驗咗廣府點心嗰種精緻，係啊，但係又有創意。咁裏邊係叉燒嚟嘅，我唔 show 出嚟俾大家睇啦啊！上邊呢個皮咧，你冇睇佢咁樣顏色，好似好奇怪，好好食嘅喎。係啊，小朋友見到又係最中意嘅，真係。哦，真係幾好喎！呢啲咧，就算啲小朋友喺外國出世咧，翻到嚟佢見到咧，都應該會好中意。佢手揸住食又得，攞筷子夾嚟食又得。啲碎跌到一枱啊，咪由佢咯，係嘛？好開心啊！呢啲佢係會記住呢件事情嘅。接落嚟咧係魚片粥啦。如果各位觀眾翻到嚟廣州遊玩，幾日都係大魚大肉，咁啊點辦咧？飲早茶咁你又再又嚟啊，整碗魚粥清清地，嗱又有蔬菜咧，又有魚咧，呢啲我話唔健康都好難啦，係嘛？有我見到仲有薑絲，同埋啲粥都好傑嘅。我哋早幾日咁樣去遊玩，黃沙又食過海鮮，咁飽飽滯滯，真係都唔係話嘢少啊！咁啊翻嚟食碗靚粥啊！就係喺荔灣區已經有。淨喺黃沙地鐵站、長壽地鐵站咧，已經可以完成你一次短途嘅啫。如果香港觀眾老啲，你下星期再嚟過都得嘅啫嘛。如果係海外咧，咁就玩足啲啦嚇。就係附近呢個係啊，甚至乎你完全唔識嘅，記唔到啲路名，你記住幾個地鐵站：黃沙、陳家祠、長壽路呢或者華林寺啦，呢幾個地鐵站出嚟咧。盲行啦，唔理啊！喺見嗰度人多行去嗰度都好玩嘅，話好健康喎個粥，食得出，係啊！而且咧冷氣夠啊，食粥啊好啊！哦，嗰啲魚哇咁靚嘅喎，啱熟啊，咁犀利！試過好似冇骨添喎仲，呢個咩魚嚟㗎？係嘛？揾啲滾水粥底咁樣淥熟嘅魚片係嘛？但係飲茶飲到可以有咁樣嘅咧？哇！真係超級滑喎個魚，骨都冇喎嚇，但係個魚片真係幾好喎。嗰啲咩魚嚟嘅？食唔出咩魚嚟嘅？係與此同時咧，炒麵都到咗，食埋啲粥先啊！炒麵配粥啊，早餐最好啊！嗱，粥我試過啦，確實唔錯嚇。接落嚟就到炒麵啦。我發覺咧今日即係當然我哋唔係特登係咁嘅最初。我發覺今日我哋點嘅點心咧係如果啲觀眾喺外國翻嚟，佢有帶小朋友，個小朋友係7、8歲嘅，咁啊呢一餐真係最中意啊！炒麵其實好多洋人都知㗎，外國人咧嘅即係直頭就有個點心嘅名叫炒麵㗎嘛，係咪？
咁叉燒包啦，魚片粥啦，各樣都幾好嘅喎。佢炒麵咧係我最中意嗰種幼麵嘅炒麵，呢啲唔係咁容易炒㗎，同埋咧佢冇乜點燶到。我其實都有段時間係好中意自己屋企炒麵嘅，好容易炒燶㗎。咁啊，有一日自己要追求口感香口咧，其實就唔使嘅，攞啲豉油撈咗佢，再落去鑊個鑊嗰個就得㗎。係啊，仲有個牛肉頭嘅。咁啊呢個炒麵咧，我哋計過大概係16蚊左右啦，打完折咁啊抵食啦嚇，炒得都幾好，唔夠我炒嗰啲香口咯嚇。咁啊下邊都冇乜油嘅，咁應該都係預先炒好送上嚟，或者已經撈好咗送上嚟之前再補個鑊嘅啫，正常啦。但係我真係好中意佢個麵底，係呢種幼嘅麵底。最後一道點心都送埋嚟啦，就係蒸牛肉丸。不得不提嘅咧，有喼汁，我好耐都未試過飲茶有食嘅牛肉丸有配喼汁啊！唔點都得啊！我中意喼汁嘅。通常我係咁食嘅，嗰啲腐竹跟住咧呢個啦，喺度游下水先。佢話唔定係現蒸嘅喎，因為我哋都等咗一段時間。下邊咧唔會話有好多水嗰種嘅。咁啊粒牛肉丸咧用黐咗喺碟度，我就唔係話喂你要擺上去嗰種就唔係。係啊，蒸得耐會一唔係削，一唔係冇晒肉味咯。佢又唔會再配埋喼汁仔俾個讚啦。佢裏邊嘅芫茜同馬蹄比例就唔算好多，都彈牙嘅，但係又食唔出話有魚肉啊嗰啲感覺咯。我哋幾時買貨呀？嗱，我哋係埋咗單啦，準備去行街啦，全部坐滿喎，咁仲有大台剩嘅，兩個人冇理由坐大台㗎嘛，係咪？真係幾好喎！即係呢度咧係有電梯㗎，咁咧上去咧落樓咧就唔會太辛苦啦嘛。嗱，如果你有得俾我揀咧，就係嗰3個位係最靚嘅，咁但係你一定要嚟得就早咯，得唔得？幾好啊嚇！真係幾好，真係幾好。咁啊，你飲完茶，你有一步之遙可以行翻去嗰啲老西關咩恩寧路啊、永慶坊啊嗰啲好舊嗰啲路咯，但係一定要早嚟嚇。如果你作為一個遊客，梗係行玩永慶坊，同埋去粵劇博物館，呢個係必去嘅。除非你對呢一樣嘢完全不感興趣，又或者好不幸你星期一嚟到。如果唔係嘅話，粵劇博物館係一定要去嘅。咁去完睇完粵劇博物館啦，咁你可以好似我哋而家咁，我哋計劃咧就往上下九步行街行過去嘅，沿住呢條路一直往前行就到㗎啦。大概15分鐘左右嘅時間啦。特別係假日啊，多而家咁啊，休八和會館開咗半邊門，係啊，八和會館終於開咗半邊門啦，就喺呢度啦。咁我估佢應該最後籌備中吧，開翻門但係依家就肯定唔入得去嘅，大閘鎖住嘅。咁啊，朝頭早嚟永慶坊嘅好處就係冇咁嘈吵咯，你可以慢慢睇。如果對西關呢啲騎樓啊〜舊建築係好感興趣嘅話咧，其實呢個係一個唔錯嘅選項嚟，仲可以飲茶啊嘛。同埋如果又係嗰句啦，你係有帶啲喺外國出生嘅小朋友，而家大概8歲9歲咁樣咧，翻到嚟喺前邊仲有一個華輝腸粉啊、華輝拉腸做嘅 DIY 整腸粉嘅地方添，幾廿蚊咁啊！等佢整下腸粉，記住一世啊，係啊！冇錯啦，就喺呢度啦。其實我經過幾次咧，都每一次經過都會講噶啦。華輝拉腸檔咁佢係有嘢食嘅，前邊咧仲有個腸粉博物館啦 DIY 嘅。咁我覺得咧，對於喺外國出生的人嚟講咧，其實腸粉係比較容易接受得到㗎。係啊，我都見過好多洋人好喜歡食腸粉嘅，因為其實係好簡單啫嘛，樣樣嘢就唔會話又話要肋骨啊，又話排骨啊，睇上去又唔似咩部位啊嗰啲咧就唔會嘅，就係呢度啦。呢度係不過咧嗰個 DIY 腸粉好似又唔知去咗邊，佢成日都唔打算開門嘅。好啦，嗱廢話少講啦，咁我哋繼續往前行，咧就會去到上下九步行街。
如果喺面前呢度往右轉就係先頭，我嚟到永慶坊嘅時候咧，同大家講話認住啦，西城都會啦，就係嗰個位置啦，就喺呢度一路行過去就可以去到黃沙地鐵站大同路嗰個方向啦。我先頭喺飲茶嘅時候，咪同大家講過嘅，喺呢3個地鐵站附近咧，咁啊飲食之後，究竟去邊？有時好老實講，有好多路咧，你都係真係唔記得㗎。就算我哋咧出到嚟咧，都要望多2眼先得㗎。咁呢3個地鐵站，甚至乎4個地鐵站咧，真係可以盲住咁去行都得嘅。譬如話我哋而家行嚟到陶陶居門口啦，今日唔算多人咯喎，平時要等位嘅。不過而家都差唔多10點啦。客人少啲啦，咁我而家行緊呢度咧就叫做第10甫路，好多老廣州應該都唔會陌生啦。咁如果想睇嗰啲西關舊街舊巷啊，我都帶大家睇過。如果你哋親身翻到嚟，老實講，你真係冇我咁熟嘅，咁點辦咧？其實就喺呢幾個地鐵站出嚟，大路，跟住你揾啲巷仔行下，咁你大概都係嗰句，你記住西城都會喺邊就得㗎啦。你一樂高個頭望下嗰棟綠綠地式嘅建築物，望多2眼，換個角度睇下揾到啦，咁你就知道唔會蕩失路㗎啦。雖然同以前對比，咁啊梗係冇咁熱鬧㗎啦，但係咧佢個好處就係大熱天時，而家外邊好曬啊嚇，行喺騎樓底咧都幾涼爽㗎喎。咁喺呢個方向一路行過去，轉左就可以去得到長壽東路㗎啦。咁嗰度有個大市場，但係我哋就唔去市場啦。今日嗰度就堅記伊麵，又係一個遠近聞名嘅好地方。喺呢度行過大概還需15分鐘左右啦，直行轉左，好好記嘅嘢。話說咧，仲有一段時間就已經係8月15啦，1個月多啲啦，咁啊已經有月餅賣嘅咯喎。蓮香樓嘅價格咧係比較經濟實惠嘅。嗱，譬如話呢個雙星錦月月餅啊，賣緊69蚊嘅喎，雙喜應該係雙黃蓮蓉啦，105就係經濟實惠嘅。咁你話個名有冇廣州酒啊？嗰啲咁響咁啊，梗係冇嘅。但係都唔嘢少啊，都係老字號。而且咧，佢哋做嘅呢個先至好，係啦。佢哋用嘅蓮蓉係好靚嘅。佢哋最初就係做蓮蓉，所以先叫蓮香樓啫嘛。好啦，咁啊上下九步行街就到咗啦。咁我相信咧，我哋嘅觀眾對呢度應該興趣都不大嘅。不過咧，經由呢度有幾個旅遊景點，其實又值得去嘅喎。咁啊應該嚟講有3個嘅。第一個咧，如果你哋冇乜問題嘅，覺得都係咁嘅啫，就可以行下經由啦嚇，唔好講行下啦嚇，經過荔灣廣場就出翻去外邊，過去長壽東路嗰度過去華林寺同埋錦麟會館嘅。咁啊華林寺同錦麟會館其實離得好近嘅2個地方，咁啊步行3分鐘嚇。咁啊我哋而家咧就帶大家去睇下。其實我咧就去過荔灣廣場啦，早2個月。阿老婆咧就話：哎呀，好耐未去過，不如去睇下咁。咁啊，一於趁住今日好日子，我哋去睇下。話咁快，我哋係嚟到荔灣廣場門口啦。咁都好喎，上一次我哋嚟嘅時候咧，係我自己一個人嚟嘅時候咧，又係好熱㗎個天，出行熱頭咁啊。今次嚟又係喎，今朝咧仲落雨啊，而家你一曬到。嗱，真係同我上一次嚟咧又好大不同喎。今日咧未有咁多鋪頭開門啊。嗱，老婆對呢度咧就更為熟悉啦。我咧就接觸得唔多嘅，佢咧就更多古仔講啊。嗱，正所謂廣州咧，南咧就有成珠樓啦，西邊咧荔灣廣場啦，東邊嚟講咧應該就係華僑新村啦。北邊我就唔知啊，呢啲係我講嘅咋嚇。咁但係事實上官方都係有報導嘅。咁官方報導得嘅咧，咁其實都係啦，係啊。其實到傍晚好好生意啊。而家朝頭早9點幾啲9點幾10點啲客人未嚟嘅啫。咁啊仲有呢個乜嘢啊？哦，以前嚟呢度買雜誌嘅，買 Yes 嘅。係啊，而家 Yes 都好似執埋啦。
肯德基係，咁啊仲有好多賣衫嘅，好平好靚嘅，好抵嘅。其實我覺得咧，呢一樣嘢都係一種心理暗示，啱同老婆講。係啊，你經常往嗰個方向諗，老實講，邊度未有呢啲事情發生過幾億年係嘛？通地都係啦，包括好似我哋屋企附近嗰個咁佢起個學校其實係喺呢啲科學學説上嚟講咧，係對嗰樣嘢有幫助嘅。咁啊，即係多人行嘅地方咯。咁啊，至於呢度咧，就變成賣珠寶或者玉石嘅地方啦。圓圈啊嘛，又有講究嘅咩？哦，八卦陣添啊！嗱，佢識啦，我啊唔識㗎啦。好難行翻出去啊！哦，即係好似去到東南西北有幾個門，去到澳門嗰啲娛樂城咁樣樣。你而家睇到啦，係東門。係嗱，嗰邊睇到，嗰邊我都唔係好認得。鏡頭後邊呢度我認得係康宏路，係啊。咁咧，如果要去地鐵站咧，其實呢個方向最快嘅。兜極都兜唔翻出去。哦，就係咁啦，明白晒。其實我哋細個佢開咗冇幾耐，呢度係好鬼忙。就已經經常嚟呢度噶啦。甩咗好多腳。咁我哋而家去錦麟會館行下咧，就係嗰度啦，斜對面。我哋嗰度行下嗰間屋啊，就係嗰度。即係你話好。嗰啲話咩開 Tesla 見到啊嗰啲咧，都我哋都係相信科學嘅，係相信科學。嗱，就嗰度寫住啦，華林禪寺錦麟會館。咁我哋咧就喺嗰度入去睇下佢。我哋今日又打算穿過呢個玉石街就入去裏邊行啦。呢個叫興華大街。繼續往前行咧，就已經係華林寺嘅所在地嚟嘅啦。咁呢度亦都係唔需要收費，更加唔似好似話博物館咁咩星期一閉館嗰啲嘅。如果係有心頭好咁樣20零蚊又可以揀下，咁都係啊，自己開心下啦。10蚊雞。10蚊啊！哇！呢條路啊闊好多喎，我都好耐未嚟過。有一次曾經直播經過嘅，咁喺呢度過去上下九步行街係超級方便嘅。咁啊，如果係識貨嘅咧，其實喺度可以揀到不少好嘢。講咗你直情行唔出就算咁樣咯。咁啊都多人行嘅喎，呢條街有。咁啊，可能有啲人啊過嚟禪寺行下咧，乜嘢啊？下次我哋即係嗰時唔知幾多歲啊？24定幾時？24做咩啊？反正嗰時就係屬於咩啊？太歲。係啦，犯太歲。就嚟呢度買嗰啲12生肖嗰啲玉啦。哦。呢度咧就係華林寺啦。咁啊，好似唔喺呢個門口入嘅，喺另外一個門口入嘅。老婆猛咁喺度講緊，買呢啲咧，如果好似我哋咁樣唔識睇嘅咧，就都唔係話唔可以問嘅。咁你問一問價，如果佢報出嚟嗰個心理價位係同你心理價位係一樣嘅，咁你咪出手買咯，係咪先？你覺得佢值幾千蚊嘅，咁你咪買咯。因為每個人心目中咧，嗰幾千蚊咧，其實都係唔同意義嘅。係咪？至於呢度咧就係華林寺啦，阿師傅啱啱仲入緊去添喎，我哋都入去參觀下啦。亦都有花賣喎，鮮花、大花、細花都有，15蚊一盤，鮮花就50。哦，就係呢度啦，我真係第一次嚟。門口我經過當時係直播咁，費事又係影功啦，係嘛？咁啊都幾宏偉喎！你喺裏邊嗰個金身係咪呢度啊？而且咧香火都幾鼎盛㗎喎。嗱，華林禪寺呢度咧，佢都係一個好古舊建築物嚟嘅。你睇上邊嗰啲筍啊，嚟可以禮佛之餘啊，祈福之餘咧，又可以參觀下啲建築物，哇，幾有特色！
嗱好啦，裏邊咧我哋大概有參觀過啦，因為始終係有好多信眾喺度禮佛，我哋總不能夠就剔人哋個樣噶嘛。咁但係咧有幾個地方真係好值得嚟嘅，喺裏邊有個500羅漢堂嗰啲金身咧嘅形態啊，各有唔同噶。咁當然因為我哋學得唔夠，就梗唔知道邊位打邊位啦嚇。但係咧係好值得入去。再嚟咧，上邊有啲壁畫畫晒嗰啲畫咧，都係關於西來初地啊過嚟傳揚傳法嘅一啲古仔嘅。咁啊唔知大家知唔知呢度點解叫西來初地啊？據說咧就係達摩啊嚟到我哋中華大地傳教第一個嚟到嘅地方就係西來初地。咁啊最左咧呢個叫西來庵嘅。咁啊呢啲咧全部都唔係我識嘅，因為資料讀嘅啫啊。嗱資料就係嚟自呢度啦。華林寺前身叫西來庵，佢有幾多年？1400年歷史啊！經歷隋唐宋元明諸代啊，係咪好勁咧？當我哋行完華林禪寺之後咧，就可以再嚟埋呢個錦麟會館啦，亦都係免費嘅。呢度咧係有寫佢啲歷史啊。雍正年間廣州紡織行業會館，不得不提嘅咧就係擴建呢個康王路啊，起地鐵啊，將呢個錦麟會館平移啊。咧就係呢度嗰排新聞成日有睇嘅，就係13行其中一個會館就係海上絲綢之路其中一個，因為要賣絲綢啊嘛，嗰陣賣一個絲綢一個瓷器，係啦，呢個就最出名就香雲紗啦。嗱，首先咧呢個會館咧就不是太大嘅咁連預約都唔使嘅，門口已經見到9點半開門。我唔肯定星期一會唔會閉館但係如果咁啱經過，咪過嚟睇下咯，係咪？係啊，佢係平移啊，乜都唔喐㗎。咁可能少量改一改，包好啲嘢佢咁咯。前邊呢個就錦麟堂啦。哇，上邊嗰啲橫梁嗰啲畫，真係翻到嚟西關先有。我哋喺東山口會唔會見到？係唔會㗎，冇可能㗎。越秀區都可能捐窿捐罅揾到啲咁多但係都係收埋埋啦。喺呢度咧隨便就見到啊。包括先頭我哋喺華林寺咧裏邊咧，亦都見到好多㗎。上邊嗰幅畫仲有顏色嘅添喎。即係你話係咪後期翻新過咁？梗係㗎啦，唔通由300年前擺到依家咩？講你都唔信。咁但係起碼有啊，係咪？好深色，冇咁鮮豔嘅香雲紗嗰啲好特別嘅紡織物，裏邊睇得到嘅，好薄嘅，因為我哋南方啊熱啊，梗係要。但係佢唔知整好未？呢一道工序未整好。呢個可能未整好。一道工序。呢度咧仲寫住香雲紗係點樣製作㗎？幾勁喎！仲要塗啲河泥上去嗰個呢度寫住仲呢度仲有啲蘇芬啲人賣啦你好似呢啲咁88蚊，呢啲領呔各種都有仲有擺靚嘅線添。仲好現代嘅服飾都有，佢個面係好光新嘅。而家啲款。係咁，你日新月異，梗係啲款式唔同咗㗎啦，係嘛？捐款呢個係重建，大家就要夾啲錢，係嘛？係咧，仲有啲舊嗰啲公司名，譬如話歲開昌記、何太號何富興記咩號就係就係以前嗰啲名嚟㗎。呢個係應該係用喺300年前咁佢哋要起呢個，梗係揾啲附近啲鄉紳夾下錢自由夾下錢㗎嘛。呢度就記錄咗㗎啦。好啦，咁今集咧又同大家睇過西關呢度一啲比較傳統
嘅旅遊景點啦都算。咁啊，大家以後翻到嚟咧就知道，唔係淨係去上下九，唔係淨係去永慶坊嘅，咁其實都仲有好多地方值得行嘅，而且呢條地鐵站都係好近嘅。華林寺地鐵站喺度行過去幾分鐘啦嚇，同埋呢度離上下九步行街亦都係非常之近嘅啫。咁好啦，今集影片到呢度為止。如果大家喜歡我呢條影片嘅，share 俾你嘅朋友睇，或者點個 like。下集見，拜拜。